住我哋3分鐘遊澳門，包你行得舒服又開心。仲等咩啊？行啦喂！由葡京出發，到對面嘅新葡京一直行，就會睇到一面葡式瓷磚牆，呢度就係葡文學校。可以喺呢一度留影啊！喺葡文學校對面有一間專食葡撻嘅鋪頭。同大家講一聲，食葡撻嘅最佳時機係啱啱出爐之後嘅幾分鐘。呢度除咗葡撻好食之外，牛角包都好受本地人歡迎㗎。食完葡撻仲未夠，跟我去飲返杯嘢啦！去街市買餸你就聽得多啦，有冇試過去街市飲下午茶呢？呢一度嘅瓦煲咖啡已經有50年嘅歷史，咖啡味道非常之濃郁。最特別嘅係傳聞裏邊會有一隻雞蛋殼，我哋偷睇一下啦。我哋而家去我哋嘅終點站大三巴啦。嚟到大三巴嘅旁邊，有一間樓上鋪專食漢堡包。呢度有地道嘅葡式風情菜，同埋令你一試難忘嘅特厚漢堡。我帶住大家去食葡撻、飲瓦煲咖啡同埋食特厚漢堡，呢啲都係澳門人必食嘅首選。所以話要食得好、玩得開心，就係跟住我哋3分鐘遊澳門，起點在葡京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